30歲打後咧，每10年咧就係跌10%，可能咧就係開始咧就係勞嘈啊、牢騷多咗啊。男男女女加點情趣，同你輕鬆講健康，談情趣，即刻去健康好人生收睇啦！今年因為馬、狗同埋老虎咧都麻麻地，所以佢哋3個都唔適宜係所謂大動作嘅。譬如做屬虎嘅人，啱啱今年就有生意傾嘅，咁你就盡量唔好今年傾成佢啦，就要拖遲佢咯，拖到個好嘅流年先傾成佢咯。今年屬龍嘅人咧，嗰個凶咧就比較多，吉就比較少，所以咧就一定要會有應驗一啲嘢。咁如果其中破財咧，就係其中一個應驗。蛇嘅人咧，今年係有6分嘅，即係話有財嘅，即係收到錢嘅。咁佢所以咧，今年佢應該比較富足嘅。歡迎大家嚟到風水長知識，我係蔣康文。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個節目嘅咧，請喺下邊撳一下嗰個鈴鐺，你嘅支持咧就係我哋最大嘅鼓勵。今個集咧，我哋係繼續講12生肖嘅剩翻落嚟嗰6個生肖嘅今年嘅流年2026年丙午年嘅運程。咁第一個開始講嗰個咧就係屬老鼠啦。老鼠咧今年咧就衝正隻馬嘅，歲破、災煞、天哭、大耗入命。咁仲有咧就係會到天狗啊、喪門吊客啊、孤神啊、地喪啊呢啲星喺度。咁咧，但係咧佢雖然有天解、將星、驛馬扶持，但係咧就佢嘅化嘅解嘅力咧就比較弱啦。咁咧就所以咧就係有破財擋災，就係算好彩噶啦。咁所以今年咧老鼠嘅人咧就容易有破財呢一樣嘢嘅。古人咧就有一個方法嚟解破財嘅。佢哋點做咧？就係響正月就古人就攞啲散紙，就喺個街度啲街角啊、靜雞雞嗰啲地方咧，就掉咗佢出嚟，咁就叫做破財啦。明唔明啊？就應咗破財。有啲咧甚至係點咧？將啲錢咧，而家就比較少啊，因為而家街上面乞衣都少嘛。咁而家我哋啲乞衣好多都係外省嚟、外地嚟揾食噶嘛。咁我可以抌啲俾嗰啲乞衣咯。咁呢啲都係破財啦，你明唔明啊？亦都係布施啦。咁所以如果係咧，就喺正月嗰度咧做呢啲咁嘅嘢。咁因為呢個要睇嗰個人嘅宗教啦，我唔敢講叫人哋個個都做啦，係咪先？咁通常好似上一集我哋講嗰啲呢個狗啊、猴啊嗰啲咧，咁咪響嗰啲去嗰啲咩啊，去做布施啊，甚至去啲廟度所謂求神拜佛咯。咁你甚至可以去聖堂做下彌撒啊，即係嗰啲成日都唔去做彌撒嘅基督教徒，咪可以去做下彌撒啊，咁睇下邊啲主保佑咯。咁呢啲等等咧，種種咧就可以幫你化解一啲災難嘅。牛咧今年係最旺嘅一年嚟㗎。咁佢又有紫微，外邊咧又有太陽、太陰、紅鸞、趙拱。咁雖然有暴敗、天厄呢啲星喺度，因為即刻可以化解，咁所以咧無災，甚至係可以生女嘅，所以因為佢會到紅鸞天喜，所以紫微今年咧就最旺嘅，即係屬牛啊。咁亦都有，因為佢亦都會遇到粒財星，所以佢今年亦都有財嘅。ETNet 財經生活 App 有即時報價、專家貼士分析、即時人氣股排行榜等實用功能，有齊全方位財經及生活資訊，一 App 在手，投資理財冇難度。
咁跟住咧就係屬老虎啦。老虎今年咧就冇吉星，但係咧就有子背白虎大煞飛廉，會對面嘅驛馬文昌，所以咧老虎今年咧就適宜避咗啲小人，同埋咧係適宜去外邊發財。咁外邊發財者即係話你唔好坐定喺你個工作崗位度做嘢，而係要出去外邊揾啲機會，咁咧就可以避咗嗰啲所謂嘅兇險嘅嘢啦。今年因為馬、狗同埋老虎咧都麻麻地，所以佢哋三個都唔適宜係所謂大動作嘅。譬如做屬虎嘅人，啱啱今年就有生意傾嘅，咁你就盡量唔好今年傾成佢啦，就要拖遲佢咯，拖到個好嘅流年先傾成佢咯，明唔明啊？唔係有生意你就一定要傾成佢噶嘛，因為分分鐘你傾成呢單生意係令你可能日後損失好多錢嘅一單生意嚟噶嘛，冇人話生意一定白大，一定賺緊噶。所以如果你自己唔好嘅流年，咁嗰年咧你就盡量唔好喐啦。咁所以同樣一樣，如果打工仔嗰年有人有另外一份工俾你 offer 俾你，咁你就心喐喐嗱，你可以唔接受噶嘛。如果你嗰年唔利嘅，你就唔好接受啦。因為點解咧？你分分鐘接受咗，去到嗰份工度仲衰過而家。然後跟住俾人炒咗，咁啊兩頭唔到岸啊！所以呢啲係個人選擇啊嘛。當你自己知道你嗰年係麻麻地，或者嗰年係好嗱，譬如我身邊屬牛嘅，哇！有人叫我轉工，或者有人叫我創業，我就去做啦。因為我今年旺，明唔明啊？咁但係嗱，我亦都同大家講嘅喎，用流年嚟定呢啲嘢咧，都有個陷阱嘅喎。因為唔係成條命嚟睇，咁第一件事，你條命係咪啱做老闆先？個個都想做老闆，但係有啲人條命係唔啱做老闆噶嘛。咁你唔啱做老闆，因為流年有一年旺，你就走去做老闆，咁你咪即係旺一年嘅老闆咯。第二年你咪衰咗咯。咁都係唔掂嘅。咁所以長遠計嚟講咧。所以一定要就係睇成條命，然後先決定你係咪要做老闆，或者你嚟打工。咁但係你知唔知啊？打工可以分分鐘叻好過老闆㗎喎。如果你係個匯豐大班，幾多老闆嚟嗌你借錢啊？你係咪仲叻過啲老闆啊？嗱，所以唔係一定打工就衰㗎，咁亦都唔係一定做老闆就好嘅。好啦，咁跟住到呢個兔仔啦。嗱，兔仔咧，今年咧就會到天德福星，天喜入命，又有太陽、月德、太陰、紅鸞拱照。今年咧就會有機會咧連生貴子啦。呢個就生仔嘅，雞嗰個就生女嘅。今年咧就除咗有天喜、福星、大八座呢啲星咧，但係佢有咸池桃花嘅，咁即係話咧，嗱呢個就真係講個人啦。點解咁講咧？30歲打後咧，每10年咧就係跌10%，可能咧就係開始咧就係牢嘈啊、牢騷多咗啊。男男女女加點情趣，同你輕鬆講健康，談情趣，即刻去健康好人生收睇啦。咸池咧就代表一啲唔好嘅桃花，即係我哋俗語所講嘅你都咸濕。咁如果佢有啲所謂唔正當嘅男女關係，嗰啲就屬於咸池啦。總之出年兔嘅桃花係好重嘅。咁喂，桃花可以係夫妻恩愛嘅喎，係好正常嘅喎。咁所以先有仔生嘛。
咁所以呢個咪你自己選擇咯。咁嗰啲咩野花即係外草啊，你愛唔愛你自己決定噶嘛。龍咧，今年咧就一般般啦，有月煞吊客、天狗守命，但係遇到孤神、喪門、官符、五鬼、歲破。今年屬龍嘅人咧，嗰個凶咧就比較多，吉就比較少，所以咧就一定要會有應驗一啲嘢。咁如果其中破財咧，就係其中一個應驗。如果佢唔係破財咧，就有機會係喪服咁解啫。舉個例，如果嗰個人有個親戚已經係90歲噶啦，咁你話佢可唔可以催旺佢，令到佢100歲都唔死咧？嗱，呢啲就好，個機會率就好低啦，啱唔啱啊？咁所以因為咁咧，就有啲，所以人就只可以做我哋頭先講嗰啲咯，即係去施財就得財，放生就延壽健康。嗱，咁呢啲都係盡力而為，而唔可以包保你百歲不死噶嘛。咁而調翻轉啦，如果你個人本身係好富足嘅，破少少財，喂，一個有錢佬破幾廿萬，對佢嚟講係一件好少嘅事，咪破咯，破咗咪避咗個災咯，明唔明啊？我哋啲打工仔，就算我哋打工仔啊跌咗10蚊、8蚊啊、100蚊啊，肉痛啲啫，但係都可以冇事噶嘛。咁所以呢個咪係破，即係所謂嘅化凶為吉嘅做法咯。屬蛇咧就係12生肖裏邊今年最後一個啦。咁啊，屬蛇今年咧就會到6分，但係有病符、亡神、的煞，但係佢亦都會到紫微龍德國印、太陰、紅鸞天月。蛇嘅人咧今年係有6分嘅，即係話有財嘅，即係收到錢嘅。咁佢所以咧今年佢應該比較富足嘅。咁舊年咧就太歲啦，咁所以咧佢就捱過咗個太歲位啦，明唔明啊？咁所以今年咧就係相對嚟講個境況係好過舊年，但係我頭先講啦，佢仍然有啲凶星啊嘛，所以就容易有小病啦。咁但係啲小病其實就係化解咗啲業障嘅，所以咧小病是福就係咁解啊。因為有咗啲小病之後，其他就冇咩衰嘢出嚟啊。所有嗰啲如果覺得今年係比較差嘅朋友咧，而家商業嘅咧就叫你去拜太歲咯。咁但係其實咧就喺未拜太歲未興之前咧，其實就有好多嘢可以做嘅。嗱，所以日本人嘅習俗就係過年就去嗰啲廟度求福咯，所謂，明唔明啊？咁呢啲我哋香港人或者中國人好多時咧就係，其實而家中國人信呢啲即係過年過節去求福啊，係仲犀利過我哋香港人。我哋香港人嗰啲咧就係變咗又唔信天主，又唔信佛祖，又唔信女祖嘅。就乜都唔信嗰啲咧，就反而仲衰，就自己去闖嗰個禍咯，明唔明啊？咁樣古代嚟講咧，就係因為簡單啲講就係窮算命，富燒香。咩叫窮算命，富燒香咧？我走投無路啦，又失業，又冇錢啦，咁點做啊？咪算下條命，我有冇得翻身咯？幾時翻身咯？搏一搏咯。咁當我有錢嘅時候，我就驚咯。哇！我今日有家財億萬，點知我聽日會唔會輸晒㗎？咁所以點做咧？
就去求菩薩、求佛祖、求女祖、求天主保佑我嗰個家財保得住咯，唔會失咗去咯，明唔明啊？咁甚至你知唔知道古代有一個係叫做送窮鬼㗎？過年送窮鬼嘅習俗㗎，就係正月月尾就將一啲垃圾啊，或者啲舊衫啊，或者啲唔愛嘅嘢啊，就去啲街度掉咗佢，咁啊代表送咗嗰啲窮鬼去，咁我以後就可以翻身啦，可以迎啲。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迎喜神啊嘛，初一晚好多時就會係裝香，就可以迎個喜神，就令到家道歡喜咯。嗱，咁呢啲咁啊好多呢啲咁嘅習俗嘅動作，我哋現代人已經開始流失咗啦，唔識啊！咁所以你有陣時你見到人哋咁富貴，喂，人哋屋企做晒呢啲嘢，你冇做，咁你就唔好去羨慕人喎。人哋有利事出有因嘅喎。啊，咁呢個咧就係解釋咗今年12生肖裏邊嘅剩翻落嚟嗰鼠、牛、虎、兔、龍、蛇呢6個生肖嗰個吉凶啦。啊，多謝各位。記得訂閱我哋，唔好錯過最新節目啊！無論係風水、美食、旅行、時尚定係藝術，我哋會同你一齊探索最新最潮嘅生活資訊，一齊休息睇片，釋放壓力啦！25度生活，舒適溫度，綠色態度，樂活自在。ETNet 財經生活 App 有即時報價、專家貼士分析、即時人氣股排行榜等實用功能，有齊全方位財經及生活資訊，一 App 在手，投資理財冇難度。